雄做完呢個新澤師兄咩新阿 Ben 史雄，阿 Ben 史雄咧做完呢一個咧新澤師妹之後咧，就奠定咗咧你好搞笑噶啦。其實之前嗰啲咩舅父咩啊嗰啲咩咧 TVB 都係，但係未去到嗰隻咁搞笑。係咩？係啊，咁你係其實點樣搞笑嘅咧？我就其實冇乜點搞㗎，即係天生係咁啊，有個幽默真係感天生嘅，喺度啊。可能係天生。你乜嘢都講天分㗎喎，做人。唔係，我覺得乜嘢都係天生嘅。係咯，即係你乜嘢都覺得係天生做戲係啊。天生你有錢就係天生嘅。係。你啲乞衣又係天生嘅，冇嘅。你有冇點下啲新紮師妹啊嗰啲做下戲嘅？我真係唔識 TVB 係會有啲演員係中意教人。佢又唔可以話教啦，好中意同大家切磋下，即係指點下咁大家。係咪邊個中意教咧？呢場應該係好多咧，不計，即係唔係話真係教定係切磋咧？即係我嘅意思係好中意不如你咁做啊，你試下。我有時見到成班有個訓練班做到剔咗好多個之後咧，就另一啲訓練班咧走埋去咧。好多有認同的笑聲啊！跟住反為我哋嗰啲又唔會出聲啊嘛，人哋都咁驚咯，一人一句有7個方法喎，居然嗰個人咪仲短係咪？都唔知用邊個方法喎。即係我覺得會有呢個風氣喎。點解你又唔會教人咧？冇啊！我真係唔識教。有啲人咧做咗幾廿年戲咧，我都覺得咧，佢個人都未開。我有陣時見佢攞完獎，我都見佢其實佢都未開始做戲。只不過嗰個戲咁啱配合咗佢個人嘅性格，係可能導演嘅精心嘅剪接或者乜嘢而幫咗佢，好似講緊自己咁啊！我知啊，我咪聽緊你咯。唔係，其實有時睇下，其實佢都未開始做戲，喂，你真係做出嚟啊咁樣，即係我覺得係咁。呢邊有冇惡人咧？真係嚇停咗咁耐啫，又係咯，唔敢答你啊，大佬。停咁耐就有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咩先冇喂，啦？我哋估啊，秋官惡唔惡？秋官唔惡啊，劉松仁惡唔惡？唔惡㗎啦。幾 man 啦！呢期又上封面啦。佢想又唔關我事，呢次係佢講啫嘛。Lisa 姐惡唔惡？ Lisa 姐惡得有道理。咁你同阿 Lisa 姐唔係拍夜埋奶奶不和咩？ Fans，即係我以為你問，我一路揾緊啊！呢第一屆嗰啲哇！殺你個重作不俾錯。咩話你同家英都問你啊？你同家英哥唔妥定係 Lisa 姐唔妥啊？梗係冇啦，家英哥冇 Lisa 姐咧？梗係冇啦。嗰時宣傳啊嘛，啱啱就嚟上但係點解要畫嗰陣時。揾你嚟做宣傳？係咯唔。係唔揾我，我同阿姐一齊嗰啲戲嚟嘅，做一 pair 啊嘛，唔揾我唔通揾你啊姐，都唔關你事你真係大佬嚟㗎，唔問你。兜到啊！即係我哋一齊咁喂，但係你咁鬼，我都覺得好奇啊！你咁鬼即係老師傅，點會激嬲阿姐啫？你呢一定唔會啦啲，你啲掠佢掠唔切係啦。啦好識掠嘅。係咯啦，成日邊個最好掠啊？咁多個花旦。阿姐幾好㗎真係，哇！成日可以同阿姐一齊開工幾好，即係喂阿姐聽日外景啊，嗱一聲啊，快啲啊！咁啲人又嗱一聲快啲。其實佢聽日冇外景嘅。你後生有冇諗過同阿姐一對咧？你有冇諗過溝過阿有冇姐？真啊？家英哥我上場啊？冇。你個口震嘅呢個，唔係有冇？哇！真係有冇唔喜歡過何守信先？何守信我同佢好 friend 㗎，我同佢嗰陣時做 EYT 好，所以你係中意咗阿姐，咁又唔拉更嘅，唔拉更完全。唔拉更咁你唔好話以前何守信乜嘢。做配角究竟有乜嘢着數？揾錢係咪一定比主角少呢？配角冇公開又點揾飯食呢？嘉賓們自揭實力王嘅商業秘密。喂，適當三番個年代啦，真係你哋大家都經歷嗰個 OK 年代啦。你犀利啲啊！你軍咁我認，係我早你出道添。啱係咯，但係你真係賺幾多錢啊？一年？一年我哋你幾錢一組？你幾多錢一組？最高峰市道最好，你幾錢一組啊？最高峰咪田雞2-3萬一組咯。田雞做演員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過客嚟嘅，佢真正身份係星輝話事人，嗰度先賺錢啊嘛我係幕後啫，我係幕後仔。佢其唔係幕後嘅實佢做下最穩定幕後係2-3萬一組。而家咧市道唔好，冧到落幾多錢一組咧？冇㗎，而家睇興趣嘅啫嘛。
睇興趣拍嘅，邊真係海個認真鮮價啲？，係真係海鮮價，真係海鮮價。喂，有時你再講咁多嘢，認唔認真先啦？咁啊係。佢唔認真嘅，你俾幾多你都唔想拍啦。係，即係如果唔使錢都拍。拍認真嘅想拍，即係我同阿肥雪講啦，阿賭 Sir 嗰啲拍幾日組快啲去拍啦，認真啊嘛人哋，我係拍70組喎，咁你收少啲有乜所謂啫？咁阿雪哥咧最高峰揾幾多錢一組？我都未試過高峰，係啦， PTU 唔係咩？係啦，喂，你最高係啦，你選埋呢一個提名啦，男配角，實係會多啲人揾㗎，冇可能。哎呀，就係冇人揾喎，我開始搞咪啦啫，就係我選完之後就真係有成年都冇人揾喎，又冇乜嘢做喎，成年即係選完個 PTU 嗰個最佳男配角啫，唔係男主角，最佳男配角嗰個。你隻烏蠅嬲咗。係啦，邊個講嘢嬲邊個？烏蠅邊？賭 Sir 叫你邊個唔好講嘢啊你邊個嚟㗎？真係係啦，冇㗎，嗰個價錢係一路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幾多錢一組最高？你記唔記得？你最高收幾錢一組？一部戲起碼5位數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咪最少2、3萬都有啦，係啦，咁一組。係啦。咁阿蔡咧？啱啱咧攞獎前傾緊一部電影嘅，咁攞咗未傾完喎，咁攞咗獎之後咧即刻傾實咗咧，就 double 咗嗰個價錢。係咯，一定會㗎但係嘛。之前嗰個價好少嘅咧，都係。之前會俾幾多錢啊？新人當新人可以講啦。當新人啊，嗰年之前未攞獎係新人嚟㗎啦嘛，都5位數字嘅。都過萬蚊㗎啦。因為嗰套《妙家皇后》出咗名啊嘛，咁啲人就揾我拍電影咯。咁但係就未傾成一攞獎之後即刻 double 咗個價咯。係 TVB 幫我傾嘅嗰陣時，因為我係 TVB 經理人啊嘛。阿 Ben 小紅咧？我就真係聽完我都自己覺得好慚愧啊！我幾千蚊嘅啫，最高峰係啊！即係我就係估唔到田，即係我又估唔到田雞有成3萬蚊組啊！3、4萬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唉，係咯。所以撈幾廿年撈嚟做乜嘢啊？我真係欲哭都無淚啊！咁你咪知道自己點解咁多撈咯？我啲咁少撈咯。唉，真係仲要明啊嘛睇戲啦！我睇錢嘅咋？我乜戲我都做唔係一人收咗廠啦真係，Ben 小紅即刻打翻去啲電影公司啊！係你真係唔係㗎，冇辦法你信唔信啊？喂 Ben 小紅幾千蚊真係冇辦法啦？係啊，你信唔信咯？短啊！信唔信咧？你講咗啲電影公司嘅打俾你啊，你認 Ben 小紅咗喺幾千蚊？ TVB 爆 show 爆到嘔啊！梗係啦。而家講緊出邊啊，唔係講 TVB。啲阿 TVB 我真係高啊！出邊你都係最多撈係你啊！啊 TVB 我可以贏啊！出邊你唔多撈咩？出邊啲碼頭最多你阿賭 Sir 有你，阿馬偉豪有你，周喂出邊邊啲冇佢啊？全部都揾你啊！你都未揾過我。我哋公司有揾過你，羅牙有揾你，嗱啊有揾你咁佢推啊！係啊，佢冇推，佢唔知，所以佢話佢幾千蚊，我即刻佢冇話，佢多都收啊！最緊要俾錢要俾足。你爆咗佢啊！廿萬，唔好講大羅牙揾過你啊！呢啲人哋啲幕後揸 fit 人，話我有份。唔係咯，人哋話你點知幾千蚊啊？人哋點知幾千蚊啊？幾千蚊，你收幾千蚊？係啊！喂，點為叫佢回水？好回水？係啦。阿林雪，你話真係成年幾冇乜嘢做，你點維持生計啊？你而家真係個正職演員嚟㗎咯。係咯，冇我都有時去做下長務劇務啊嗰啲㗎。真係啊！唔好以前啊，玩啊！而家喂去到片場，2003年雪哥啊，雪哥嚟㗎，嗰啲稱呼啫，一句黐啫。線啊！你唔好玩嘢啦你，你做下掃地，冇同啲演員抹。即係做下計數啊嗰啲嘢，咁啊人人生存㗎嘛，大佬，咁啊第二樣嘢都唔想做啦。即係入翻戲行。係啦，我一路係做翻戲行。我真係唔係真係掃地。係啦，做幕後。即係做下劇務。係啦。頭買飯買30個，跟住買多10個，自己食嗰啲啊袋10唔好講啦。個。佢就抽呢種嘅。你講下戲行呢個係咪真係好黑暗咧？啲劇務撈油水。冇嘅，你細嗰啲有冇事好似你咁諗，我啲做劇務就冇諗呢啲嘅，咁都要俾人諗。哇！你真係好多油水㗎啦，變得呢個戲行真係俾人諗得多過嗰個，即係本來係好清靜嘅。但係你話，頭先問你係咪買飯嘅負責？哇！冇啊！你覺得買飯係一個好高手油水位嚟我哋油水位嚟㗎。咁起碼食先啦，係咪先？我次開工見到個劇務買啲飯翻嚟，我哋就喺數碼港拍，
假設啊，我哋喺邊度買嘅盒飯？喺九龍深水埗，咁我香港數碼港，即係你當喺九龍灣買翻去數碼港，有折頭熟啊嘛，係咯，係啦，你係爆晒，呢個梗㗎啦。唔係呢度啊，而家要興係咩咧？你爆得就要講晒落去，如果唔係咧，就話你咧多事㗎啦。唔係，唔係因為咧，就話你官字兩個口㗎啦。唔係，跟住咧有陣時食到啲演員就屙。都嬲你啦嗰個會員。我話真係得不償失啦呢啲嘢，你一係俾我就鬧，我唔係鬧個劇目，我唔係鬧林雪啲職位，人哋正常嘅撈口游水係咪？我又鬧嗰製片，我係俾多少少錢啦，我喺數碼港拍，你又喺中環買啦，或者西環買啦，運到翻嚟都凍晒啦。係啦。你去到九龍灣做咩啫？又出翻我啲好惡嗰啲樣咧。唔係撈游水唔俾㗎，撈游水唔俾嘅，唔俾㗎，撈游水唔俾，梗係唔俾啦。但係你話嗰啲人買，咁佢哋可能咁啱啊，即係去到嗰度。咁你嗰時做製片撈嘅唔少啦，咁多製片就得啦啩。係啊。製片而家最窮係製片㗎咋，知唔知啊？好陰功。跟住喂，真係講下。跟住撈游水撈幾多？唔係，總會有人撈游水，即係你唔可以避免話有人冇人撈游水嘅。樹大有枯枝啊！樹大有枯枝啊嘛，乜嘢崗位都有㗎，道具又有，道具又會打下斧頭，跟住個化妝又會買個 cheap 啲嘅俾你，個粉撲又唔使咁貴嘅，買貴啲嘅。乜人都會有㗎啦，咁一定有啲咁嘅人，但係有啲人不屑做呢啲嘢㗎嘛。我哋啲咁高尚嘅真係，所以先做到而家㗎係咪？咪就係咯，做到而家就一定係我有覺得嘅，譬如話我哋成日都話工人打斧頭呢個 case 啦，你見唔見有工人發一笪㗎打斧頭？咪就係嗰啲小斧頭咯。